歡迎大家再一次返到嚟蔡思研經法。今次我哋一齊睇點樣去將經文放入 Word 裏邊。喺整好咗個 Word template 同埋對話框之後，就睇下點樣可以將聖經嘅經文放入去 Word template 裏邊啦。我會用創世記第一章去示範嘅。首先可以上網去揾一個可以 copy 經文嘅網站，大家可以去 Google 嗰度打 Bible， 就會有好多結果出嚟㗎啦。而我呢，就揀咗用呢個網，因為佢夠簡單，而且佢冇經文以外太多嘅資料。唔係話其他嘅網站唔好喎，譬如話呢個網站有佢自己嘅 titles， 甚至有啲有埋佢嘅串珠，呢啲資料係好好，但係現階段我唔想要住。喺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可以再上網揾。今次我哋會用創世記第一章做我哋今次嘅例子。我哋開返上次做完嘅 Word 檔 Word template 加對話框，喺目錄下邊打研經日期。研經日期嘅呢一個表可以去打返你睇呢一章聖經嘅日期。咁所以喺下一次我哋再去睇返同一章嘅時候，可能係幾年之後，你就知道原來幾年之前你自己嘅靈修筆記，你自己嘅感受，或者你自己上網揾過嘅資料係呢一啲。今次你又有啲咩得着，你就知道你自己有啲乜嘢進步咗啦。咁我哋都可以將呢一個研經日期表放喺我哋嘅 Word template 裏邊啦。Save。咁我哋做下一章嘅時候都會有返呢一個表，方便記錄。咁先改咗我哋嘅 title 先，創世記第一章，然後 Save as 創世記第一章第一次言。咁 save 喺邊度呢？我已經 set 好咗一個 foldering system。呢個 foldering system 係我根據聖經目錄嘅分類去做嘅，詳情我會再拍片教大家。我而家先 save 喺舊約摩西五經創世記裏邊先。咁點解喺 file 名嗰度要加第幾次言呢？因為方便我哋去睇第二次嘅時候可以改 file 名啊，知道自己已經睇咗第幾次啊嘛。然後喺 header 嗰度 double click update header， 就會喺每一頁都知道自己而家係睇緊邊一章聖經啦。咁而家我哋睇緊創世記第一章啦。然之後就返到去目錄嗰度去 click 經文嗰度，準備可以將喺網度 copy 落去嘅聖經 paste 喺呢一度。Ctrl 一 click 就到經文呢一個位啦。然後我哋返到去聖經網嗰度，我哋先 copy 成個創世記第一章。由第一節 copy 到去最後一節，創世記第一章有31節 ，copy 晒31節，我就會開個 text 出嚟 ，paste 晒呢31節喺個 text 嗰度先。點解要 paste 啲經文喺 text 嗰度先呢？係因為 text 可以去除一切網上面 copy 埋落嚟嘅 format， 咁我哋就唔使理網上邊嘅經文 format， 都可以 paste 一個冇 format 嘅文字版喺我哋嘅 Word 裏邊，咁我哋就可以放我哋想要嘅 format 喺我哋嘅 Word 裏邊啦。我哋再去 text 裏邊，用一個 tab 去分開聖經章節同埋經文。Select all， copy， 然後就返去 Word 嗰度，準備 paste 去 Word 裏邊啦。我哋返到我哋嘅 Word 度啦，見到有好多行嘅框線。咁點樣 paste 我哋啱啱喺 text 嗰度 copy 出嚟嘅經文呢？我哋知道創世記第一章有31節，我哋嘅經文框有唔止31行。我哋先select晒成個 table 先 ，paste。你會見到喺最左邊已經 paste 咗聖經章節，經文已經放咗喺中間嘅 column， 但係最右邊嘅 column 都 paste 埋聖經章節喎。我哋要 delete 佢，然後拉落去，我哋會見到喺第31節之後就重複第一節啦。select 第一節同埋以後嘅經文
delete， 然後我哋會見到喺章前邊冇聖經嘅書名，我哋就可以撳 Ctrl+H 尋找及取代。第一章即係一冇好呢一度變成創一冇好。點解我哋唔打全寫創世記呢？因為慳位，所以我哋淨係打簡稱。咁樣就將成卷經文放咗入去個 Word 裏邊啦。我以後同大家一齊做嘅聖經，將會已經係放好咗經文喺個框裏邊噶啦，然之後先同大家一齊去遊聖經。我每一次做嘅 file 都會放喺 Google Drive 裏邊，而 download 嘅 link 已經放咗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歡迎大家自由 download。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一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Please subscribe, like, share, comment and pray for this channel.